歡迎嚟到 Eddie 頻道。今日嚟到呢個公屋翻新啊！首先要做晒清潔，要換嘅嘢啊換晒佢啦，做電箱啦。呢個廳，樓下廁所，有個樓梯底雜物空間，地下廁所。油漆佬就係做油漆，我就係做電掣啊、維修啊、翻新啲燈啊。呢個就係個廳。花園都幾骨子啊！有個柴房，2樓。天氣好好啊，今日。樓上3間房，一個浴室，呢個大房都幾大㗎，一張床，仲有書櫃位。波也房、雜物房、中房、細房，主要做咩呢？呢啲燈嘅維修啊，呢啲維修啊，有啲掣呢，每間房最少要有2個嘅，1個2個啦。大房就有3個孖蘇啦。跟住啲燈啦，要換返 LED 啦，有抽氣扇啦。啲基本嘢全部標打就會做咗嗰啲維修啦。啲燈掣咧舊嗰啲又換咗佢或者抹咗佢啦。開返啲電箱啦，仲有上邊嗰2個 smoke detector 同埋嗰個 carbon monoxide 咧，就一定要有嘅租屋。分分鐘呢啲安全措施咧，仲好過私家樓啊！一個喺個樓梯啦，喺個 hallway 啦，一個喺個大廳啦，仲有一個咧就要喺個 kitchen 啦。另外咧，新加一個掣咧，就之後擺喺個 window fan 嘅，因為公屋咧要有抽風啊，因為成日都整到烏煙瘴氣，又唔開抽氣扇啊，佢哋。